主持人你好，各位商業電台嘅聽眾早晨。我今次翻嚟做呢套諜影紅梨記呢，係我師傅飲姐仙姐嘅名劇嚟嘅。喺26年前喺香港利舞台一年做咗28場，所以印象非常之深刻嘅。尤其是我喺1992年移民前最後演出嗰場，亦都係呢套戲。我仲記得散場嗰陣時，好多觀眾朋友，有啲係租咗架旅遊大巴士，有啲係個別搭的士，由沙田大會堂一路同我一齊翻過去香港我屋企。佢哋真係好熱情，我非常之多謝佢對我嘅支持。所以今時今日我再做呢套戲，我係特別有難忘嘅印象啦，有深刻嘅感情啦，乜都有。所唔同嘅就係我今時今日係同一班年輕嘅演員一齊演出嘅。佢哋其中有關海山、盧麗詩、黎耀威、梁偉康同埋鄭雅琪嘅。雖然佢哋都係年輕嘅演員，但係佢哋舞台經驗一啲都唔少，好豐富。佢哋嘅演技都好頻密嘅，同佢哋合作都係一件好愉快嘅事嚟嘅。鄭雅琪呢個花旦呢，我覺得佢好聰明咯，又好勤力，好機靈。咁從8月佢到溫哥華同我排戲，到我翻咗嚟咁耐，一直我哋一路排，都排咗好多好多。咁我哋嘅默契都有翻相當嘅。咁希望咧，各位觀眾朋友入場睇過之後咧，俾我哋大家多啲意見，俾我哋嘅支持。咁希望我哋有所改進。我哋會加油，我哋會努力嘅。多謝大家。夜半靜聽秋聲，撥去窗紗我偷細影，不見玉女留個影。生實地如遼興，也可略為此心聲，同酷鳳嘅花雪餘情，望過雲鑒領。謝過義兄，有心愛護情，白髮醒，痴迷到愛於正，滿腹神宣榮離成。